咗嚟呢啲地方咧，就係咁噶。呢度買酒嘅打鼓，呢個咧就係咁嘅水族醫藥，貴州省。牛頭，呢度有個牛頭咧，成場跌落嚟。一個叫做文化博物館嚟嘅。你有冇睇到嗰個演唱會嗰度？有。我再最緊要我識字，我影都幾個字。佢哋啲樓咧係有啲山腳位嘅。咁我哋就參觀佢哋嘅文化博物館。